趁我仲行得，我要自己去選擇我嘅晚年，我唔要人哋安排，咁所以我就係咁樣先至嚟到呢度啫嘛。點解我有首選話我揾養老院就唔好揾偏僻啦？就因為我媽媽嗰陣時住個偏僻，環境樣樣都 number one 因為係大啊嘛，一個山莊啊嘛。咁咧當年咧我就帶我媽媽翻去，但當年都成差唔多1萬蚊人民幣，再加上後尾請個護工都要2800。初我都覺得真係好好，所以一就太偏啦，成日要等人嚟探，出去又唔方便，再加上我媽媽跌親咧又係要坐輪椅。點解我有首選話我揾養老院就唔好揾偏僻啦？就因為我媽媽嗰陣時住個偏僻，一港資嘅咧就唔多嘅，咁咧就全部都係好舊式嗰啲咧。但係而家順輝呢邊樣樣摩登晒啊，樣樣都唔同晒啦。咁我就諗住翻去夏威夷養老嘅，冇諗住翻嚟嘅。咁點知就因為依年個身體又開始自己覺得好似唔係咁好，因為喺外國咧，你想請個人服侍咧係好難，非常之難嘅，有錢你都請唔到嘅。咁我哋就成日翻嚟玩，嗰啲朋友請啲阿姨就越嚟越貴得嚟，仲好難請嘅。而家佢哋係冇醫療常識嘅，咁變咗就我哋就個信心住得唔大咯。趁我仲行得，我要自己去選擇我嘅晚年，我唔要人哋安排，咁所以我就係咁樣先至嚟到呢度啫嘛。我就喺夏威夷就配咗3個月，差唔多配咗500蚊美金嘅藥物。Cindy 又好好照顧我啦，就帶咗我哋去人民醫院去見醫生，咁就攞埋啲藥佢俾佢睇啦。咁佢就話其實啲藥唔係咁啱我食，我就放棄晒我夏威夷嘅藥。咁以前呢，我對中國嘅醫藥呢係唔係話咁大信心嘅。後尾跟住呢，我2個禮拜我喺呢度睇醫生啊，同埋我個身體啊又做咗個小手術，一路好啦。我其實而家對中國嘅醫療係好信任，因為有佢哋啲護士小姐日日送藥俾我咧，變咗我嘅咧就係日日都好乖咁啊，會食晒佢。我想要個家庭醫生，俊輝同我安排嘅一個家庭醫生，我又有針灸啦，俊輝安排嗰啲針灸師啊，咁樣又都好好幫助咗我好多。其實咧，我就係好滿意呢度嘅，佢哋嘅服務態度真係好好，同埋咧用一句俗啲講就係有求必應啊！即係譬如我有咩需要咧，同佢哋講咧，佢哋點都會幫到我啊！廣東話嘅意思，我哋有時都唔識聽嘅，咁啊，但係咧就解釋下，而家叻咗好多噶啦。呢度咧就有信心咯，因為我2個仔咧每個星期咧都會同我哋一個視頻咁，連我啲仔都話：媽咪你好，你真係揾啱你個養老地方喎，你即係你睇落係唔同咗樣喎，係好似健康咗，仲靚咗添咁啊！啱我上個星期又去咗香港，啲朋友都話：哎呀，你真係同你翻嚟嗰陣時個樣係變翻好多，又肥翻啲啦咁樣。佢哋個管理好好啊，同埋咧環境又好舒適，好自由，好舒適。咁啊，特別係太太又慣又開心，咁啊樣樣放心啊。我哋而家嘅生活就係即係完全冇乜嘢壓力，朝頭早咧係瞓到自然醒㗎。佢哋呢度好多款嘅，我都玩過幾樣嘢。佢日日都有節目，自由選擇咯。有時我哋好啦，今日落去玩下啦。又1個禮拜同啲仔有視頻啊，而家資訊好啊嘛，又唔會太擔心。咁佢哋放假又會翻嚟睇下我哋啊。我翻香港，我哋好方便，樓下就有大巴士到香港。我就通常都係喺青衣啊、沙田啊或者天水圍啊，咁佢哋大家約埋一齊見面咁咯。放心咗好多，最緊要就係輕鬆自然，輕鬆過晚年啦嚇。